好啦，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喺長東村呢度。咁我哋呢間咧320尺一睡房嘅單位啦，咁我哋已經咧係完工階段啦。咁我哋補翻段片俾大家去望一望下佢先。嗱，呢度就係個廳嚟㗎啦。咁啊，冷氣機、窗簾咧已經裝好晒啦。咁啊，去到啲燈啦、啲位置啦都已經安好咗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得到嘅，嗱，呢度就會係有一個啦係電視櫃嚟嘅。咁啊，同樣啦用咗呢條仔啦，咁啊平時玩開嗰啲咧燈光嘅效果嚟㗎啦。咁啊，呢度會有一座個玻璃櫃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係用咗一啲咧係條子嘅設計嚟嘅。咁啊可以睇到，咁去到呢啲圓角嘅位置，角粒頭位啦，咁啊收翻啲圓位啦，唔好整親冚親啦。咁啊，戶主需要大量擺雜物，所以我哋咧就做咗好多個櫃桶俾佢。咁呢度咁可以望到啦，咁啊成幅牆咧好大幅喎，咁啊視乎翻自己啦，嗰個電視機幾大啦，甚至乎當個背景牆咧都係唔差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兩間房間先啦。嗱，咁呢一度就係用磚牆嚟間咗房嘅，咁我哋咧都做咗一個啦鋁窗，其實都好大個㗎個鋁窗，差唔多係4尺乘4尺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望得到房入邊，亦都可以啦做到個透光，咁啊亦都安埋個窗簾布咧，唔使擔心啦啊，瞓覺嘅時間殘親隻眼啦。咁呢度係有兩間房喺度嘅，咁我哋睇睇啦。咁啊呢次啲房門咧都幾特別嚇，牛角鎖嚟嘅，都幾靚。好，打開咗嗱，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嚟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望得到啦。咁入到嚟望到嘅時間啦，呢邊就係衣櫃啦，咁呢邊咧就係有一張咧係大床嚟嘅。咁我哋床下低咧係可以望得到啦，其實櫃桶嚟嘅喎，呢一啲係啦，咁啊櫃桶嚟嘅，可以望下去。咁我哋同樣咧用咗呢個條子嘅設計啊，咁我哋咧出嚟嘅效果就會一個整體靚仔啲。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咧係仿被嘅頭廳，咁因為個電製原裝嘅關係啦，所以變咗咧我哋要開翻一個噏位出嚟啦。咁我哋同樣嘅喎，我哋都係有床頭燈。可以睇得到啦，咁啊夜晚唔使開大燈啦，咁啊打下機啦，咁啊可以玩下電話都冇問題嘅。OK， 一撳下開，一撳下就熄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埋嘅嗱，呢邊我哋咧係有一大組嘅衣櫃可以望得到，係成大組嘅。咁咧應該呢個衣櫃咧係足夠啦，就係2個人用㗎啦。咁啊唔需要擔心。咁啊唔夠用嘅側邊呢度啦，睇到啦，咁啊裝翻2個鈎仔喺度啦，咁啊可以掛下衫啦，大人小朋友都得㗎啦。咁我哋再望埋啦，就係呢個係叫做廳呢度間咗間房啦。咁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啊擺咗碌架床嘅呢一度啊，咁啊下低一張。上高同樣咧係有一張床頭，呢度呢一度呢一組全部都係衣櫃，全部都係衣櫃嚟嘅。咁啊唔使擔心驚唔夠用㗎啦，因為呢度講緊咧由頭到尾成差唔多1.5米咁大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翻廳呢一方面咯喎。嗱，廳呢一度可以睇得到啦。嗱，入門口位啦，咁呢度咧係會有一個咧係 C 字櫃喺度嘅。咁啊當然啦，玻璃一定會配備有㗎啦。咁啊上面燈槽啦、上燈、下燈、櫃燈，全部都已經齊晒。咁啊呢度咧都係咧用咗個條子嘅設計。咁啊最緊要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入門口位呢度啦，有張凳，我哋可以坐喺度換鞋啦。兼且咯可以睇到啦，好多時日常嘅用品啦，尤其是而家有時啦，可能啲袋啦、衫啦、帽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可以咧就掛喺入門口呢個位置啦，咁啊方便出街嘅時間咧，唔使擔心驚攞漏咗嘢啦。咁啊雪櫃擺喺側邊，咁啊去到上高啦，呢度咧同樣會有一個咧吊櫃俾埋你㗎啦，因為始終咧屋主有時咧我哋雜物比較多。好，最後我哋望埋個廚房廁所，嗱廚房呢度嗱洗衣機上高呢個位置飯煲水壺啦、吊櫃、假天花呢度全不鏽鋼板煤氣爐，全部已經預備好晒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個洗手盆唔使講啦，都係用翻我哋平時啦大隻嗰啲手工盤啦，手工盤夠深啊嘛，係嘛？起碼擺個煲啊，擺多啲碗碟啊，煮餸啊，甚至乎咧洗海鮮啦，洗菜嘅時間唔使擔心，驚會咧飛到周圍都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望埋個廁所方面，嗱呢度同樣嘅用咗我哋呢個咧係趟接門嘅設計，打開咗入邊啦，可以望到呢次。做咗個原位嘅喎，係啦，呢期咧興原啊嘛，咁啊連個廁所都原埋一份啦。咁呢度做咗個大鏡櫃嘅形式，咁啊側邊啦安咗啲毛巾架啦，呢啲係戶主自己㗎啦。咁去到呢一邊座廁側邊啦，呢度咧就係浴屏嚟㗎啦。咁啊打開夾一夾下佢先啦，係啦。咁啊沖涼唔使擔心，咁啊一定係夠嘅，係啦。咁啊安下啲架仔啦，中意嘅話，好啦。咁我哋呢度有埋個喉冚，係啦，咩喉冚？
呢個石頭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唔怕水嘅，可以絕對放心。咁好啦，睇翻呢個大鏡櫃啦，呢度啦嗱，成個全鏡嘅嗱，望埋呢一邊。可以睇埋啦，呢度中意嘅可以做乜嘢？擺地拖掃把、吸塵機。咁啊，戶主比較上係要靚仔啲，咁呢度咧我哋做埋個係灰鏡嘅效果嚇，咁啊可以睇得到啦，可以着燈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呢一間屋咧，嗱咁我哋已經咧係真係完成啦。咁啊多謝呢位屋主啦，揾咗阿 Leo 仔，咁啊幫佢整呢一間屋。咁啊都期待你嘅電話係啦。咁啊如果有需要嘅，咁啊都可以啦，俾個電話 Leo 仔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咁我哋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